Hello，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靈異倒後鏡，我係阿來啊。你哋有冇試過聽住一首歌，好似突然間打開咗一道門，通去咗一個神秘世界咁啊？我就試過啦，一切就係由我阿爺留低嘅黑膠碟機講起。明明是冷冷清清的長夜，為什麼還有叮叮？細個嗰陣，我就係喺新界入邊嘅圍村長大。以前我屋企係有一塊好大嘅空地，有3間村屋。我細個嗰陣最中意就係同我啲阿哥家姐一齊喺塊空地度玩。而我阿爺同我阿嫲咧，佢哋就最中意一人揸住一支大碌竹嘅水煙，坐喺門口一路聽住佢哋嘅黑膠碟機，一路喺度吹煙。咁喺我12歲嗰年，我阿爺同我阿嫲佢哋就先後咁走咗。咁我老豆就淨係將我阿爺留低嘅黑膠碟同埋佢嘅黑膠碟機一齊就擺咗喺雜物房。過咗幾年之後，我屋企要裝修，咁我無意中又執翻我阿爺嗰部黑膠碟機出嚟，咁我就試下佢睇下仲着唔着啦。果然我一撥翻着嘅時候，佢真係仲可以用得到喎。咁我就攞翻我阿爺之前最中意聽嗰幾隻黑膠碟出嚟聽啦。自從相思河畔見了你，就像咁一路聽，個腦海一路諗翻起浮現到以前細個嘅畫面。咁原本都只係想攞部機出嚟聽下嗰啲歌，回味一下以前嘅畫面啫。但係點不知最估唔到嘅嘢，自從相思河畔見了你。原本諗住攞部機出嚟係懷念下以前阿爺中意聽嘅歌，懷念下以前細個嘅日子。點不知一開始聽嘅時候，啲怪事真係估都估唔到。我得不到你的愛情，在冬夜裡沒有光明，你不給我。點解我每次播我阿爺中意聽嘅歌嘅時候咧，我屋企嗰2隻狗都會離遠咁向住我間房喺度吠？佢嗰種吠法咧就係行前2步吠幾下，跟住又褪後翻2步吠幾下，好似見到啲唔知乜嘢咁啦。佢嗰種係唔係兇神惡煞咁吠，佢嗰種係有啲驚慌咁樣吠。咁我都冇乜點樣為意啊，因為我哋住村其實都覺得冇乜特別。但係點不知有一次我又係同樣咁樣播嘅時候，明明是冷冷清清的長夜，為什麼還有叮叮？我個侄仔佢就同佢阿嫲講，即係我阿媽，媽媽，有個伯伯企咗喺細叔間房門口度啊。跟住我阿媽就走埋去問佢，邊個有伯伯啊？咁我侄仔見到有個伯伯喺我間房門口企咗喺度嘅同時，嗰2隻狗又係依然做同一個動作，又係咁樣喺度吠喎。咁我阿媽佢又冇乜為意，跟住就行咗出去。轉個頭，我個侄仔再講多次，媽媽，伯伯仲企咗喺細叔間房度啊！住我阿媽就拖住我侄仔行咗翻出去，跟住個侄仔就講咗一句，張相上邊嗰個伯伯企咗喺細叔間房門口度啊！跟住我阿媽就知道發生咗咩事啦。原來我一播呢首歌嘅時候，我阿爺佢原來一直都企咗喺我房門口度聽，但係每當我冇播阿爺中意聽嘅歌嘅時候咧，就完全冇呢啲事發生嘅。隻狗佢又唔會喺我間房門口吠，我侄仔佢又乜嘢都見唔到。但係當我侄仔佢唔喺度嘅時候，
我同樣播呢啲歌，我兩隻狗佢又係會企喺我間房門口咁樣吠。其實一先我係會覺得有啲驚嘅，但係之後我知道發生咩事嘅時候咧，我反而又覺得冇乜嘢，因為嗰陣時我心諗都係自己阿爺嚟嘅啫，其實有咩好驚咧？當我哋再搬屋嘅時候咧，我哋就將部黑膠碟機劈好咗。點不知我哋搬完屋之後，隔咗幾個月，我又想攞翻部黑膠碟機出嚟玩嘅時候，部黑膠碟機已經唔着啦。咁我攞去俾師傅去 check 睇下係咪真係壞咗嘅時候，個師傅話你部機冇事喎，但係又查唔到咩原因唔着機喎。咁之後就將部碟機攞咗翻屋企擺啦。翻到屋企我反覆都試過，依然都係唔着嘅，真係唔知點解，都解釋唔到。而每次一諗翻呢件事嘅時候咧，都唔係嗰種驚嘅感覺，初初就會有啲驚嘅，但係依家再諗翻起嘅時候咧，就變咗一種思念嘅感覺。唔通係每次我一播呢啲歌嘅時候，阿爺係咪話俾我哋聽，我真係冇離開過咧？我會翻嚟同你哋一齊聽歌咧？而我又想問下你哋，相唔相信有啲咁嘅事發生，或者你哋有冇發生過啲更加奇異嘅事，可以同我哋一齊分享下？今日多謝你哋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